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四腳唐姨頻道。今集嘅內容係同大家趕車北上，去到南屏食咗一個我覺得好抵嘅點心餐，仲去咗一間可以睇住洗車飲咖啡嘅咖啡。唔講咁多啦，出發！咁喺港珠澳大橋珠海口岸嗰度揸10零分鐘車呢，就去到南屏人家酒樓啦。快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。門口就係停車場啦，超級方便。網上見人講呢間酒樓已經係開咗好多年嘅啦，咁不過我就第一次嚟。初頭都驚去到呢啲舊式嘅茶樓係會好熱嘅，但係好在佢都有吊扇再加冷氣，唔錯唔錯。喺點評嗰度見到佢有個點心套餐62蚊，仲有4樣點心添。車泊門口，我就同 Sugar Daddy 一齊嚟試下，究竟係做直升機啊，定係話係味道 OK 啦。呢間酒樓地方都好闊落。除咗地下可以用餐之外，佢仲有樓上嗰啲包房嘅。我個雙人62蚊點心餐呢，我就揀咗呢啲嘢食嘅。雖然嗌咗嘢食，但係佢原身嗰張點心紙點樣都要睇下嘅。佢張點心紙又果然真係好多嘢食喎，仲有餸嗰啲都好多得揀添。呢個紅豆味酥餅唔太甜又幾好食喎。擺落個口度即刻溶晒，冇牙都食得到。呢粒燒賣認真嘅，真係巨型。味道呢就同平時去食嗰啲懷舊點心嘅味差不多咯。叉燒腸粉又真係 OK 喎，佢做嗰啲味道係同我哋平時喺香港食嘅叉燒腸係差不多。叉燒啊，我哋嗰啲港式叉燒，個粥滾嘅。茶魚花生粥呢，我平時就好少食嘅，因為我驚佢嗰啲茶魚有骨。不過個餐62蚊，正常都唔會俾我有其他粥揀嘅，成本貴啊嘛。不過咁嘅價錢冇投訴。係咪啊，爹哋？Sugar Daddy係咪啊？冇投訴。食完嗰4個點心，都係忍唔住要嗌翻個鳳爪選下啲腳趾先，咁先似飲茶噶嘛。目的地喺你左邊。可能我鬼仔性格啦，我做咗目的地我就要。今次去洗車嘅地方就係連埋一間咖啡一齊嘅。冇呃大家噶，嘆住咖啡及住架車洗得乾唔乾淨，係咪 good 呢？呢間咖啡嘅老闆好中意賽車嘅，咁所以就有好多獎杯可以俾大家嚟打卡啦。洗車費用就88蚊，仲包一杯咖啡或者檸檬茶。呢度嘅樓底就比較高嘅，台同台之間佢都有空間，同埋冷氣都好夠。呢間咖啡嘅嘢食呢，我個人就覺得佢選擇都算多嘅，仲有嘢飲佢都叫多選擇。呢間咖啡嘅老闆娘係內地嘅博主嚟嘅，如果你係佢嘅粉絲，佢仲會送紀念品俾你添㗎。食物嘅賣相都幾精緻，味道都唔差嘅。呢度嘅炸薯條都 OK 好味道，個薄餅嘅餡料都好多。食埋件棘，架車就洗乾淨啦。今集就到呢度啦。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